大家好，歡迎收睇無定向頻道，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一月君。首先好多謝大家嘅支持、收看同埋訂閱。如果大家對我哋嘅內容係覺得 OK 嘅、喜歡嘅，歡迎大家多多訂閱、留言、點讚、分享。上一集呢，我就講咗趁呢個中秋就講咗蘇軾嘅水調歌頭明月幾時有啦。用咗一個比較通識或者比較另類嘅角度，我哋再重新去審視呢首經典嘅詞。講開蘇軾有少少嘢我都覺得可以再講多啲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上一集都講過少少嘅就係蘇軾寫呢首詞嘅前後呢個背景呢，就係正值呢個王安石呢個欺凌變法。而蘇軾呢係一個呢反對變法嘅人。簡單嚟講，佢哋喺歷史上係一對知名嘅政敵。OK， 咁呢對知名嘅政敵呢，我覺得佢哋最後有一件事呢係好值得同大家分享，而再去諗翻今日我哋好多時所謂左右之爭你係Trump粉，你係左膠，我直頭想你死，又或者呢，好似美國咁樣，我覺得Charlie Kirk 講嘢，我駁唔到佢，我又唔妥佢，我又唔覺得佢講得啱，所以我一槍殺咗佢。咁呢啲係唔係啱呢？我哋不妨喺呢個王安石變法同蘇東坡同佢之間嘅恩怨呢，去睇下當時文人又點樣處理呢啲衝突啊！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即係王安石變法啦當時亦都係宋神宗嘅欺凌嘅年代啦，咁所以亦都叫欺凌變法啦。anyway， 咁所以王安石變法咧就提出好多唔同嘅措施，非常之雷厲風行嘅，簡直咧係可以咧將咧成個當時嘅形勢咧就嚟個幾乎180度翻天覆地嘅轉變。OK， 咁所以咧佢係一個變革派。但係咧蘇軾咧就包括咧其他嘅文人當時嘅司馬光等人啦，就唔認同呢個變法。咁呢個唔認同呢個變法咧，當然啦有好多原因啦，同王安石呢個人都有啲關係即係好有趣啊！如果我哋用今日嘅角度，王安石就係一個叫做變革派。OK， 蘇東坡呢可能咧，你可以歸類反對變法嘅咧，就係一啲保守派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今日嘅角度，咦咁係唔係即係蘇東坡就係好似右翼嗰啲Trump粉嗰啲比較咧係咪叫保守派咁嗰啲中意咧進步中意咧好激進去改變嗰啲係咪就係左翼？咁又唔可以咁講喎。你睇翻歷史上王安石呢個人其實都幾似 Donald Trump。點樣講呢？佢都係一個狂人嚟。第一，佢當然真係好叻啦即係蘇東坡同王安石基本上都係一才高八斗嘅人，大家都係唐宋八大家唐宋古文運動八大家之一，大家都係一個好有才華嘅人王安石亦都係一個好叻嘅人。佢嘅變法當然其實亦都有可取之處。但係咧，佢都幾似好似 Donald Trump 呢啲人咧，就係幾雷厲風行嘅。佢嘅改革咧，第一就推行得好急基本上咧就唔理你啦話知你嘅反對，咁就最出到好急進，有啲似 Donald Trump， 唔理你完全嘅感受一做好決斷嘅。但係你都知道啦，我哋一個咁雷厲風行嘅改革，無可避免就一定會觸動既得利益者嘅利益，係咪？咁佢哋一定會刺激到佢哋嘅神經。喂，我原本我係呢件事係得益嘅，你變革之後我就變咗唔得益，即係等於好似而家咁樣啦，係咪為你嗰啲咩民主黨人落選咗即係改變個遊戲規則嘅時候，咁我梗係好唔順利 Donald Trump 噶。OK， 咁點解話佢都幾似 Donald Trump 咧？就係佢唔理人哋嘅批評，總之你批評我就覺得你係敵視我
你嘅敵人你嘅搞事嘅。嗱，呢方面又有少少似戰狼喎，又即刻戰狼上身喎，唔受得批評喎。咁當然王安石一個都咁才學咁高嘅人，當然有一啲都幾自負或者幾自傲啦。佢做事基本上呢，即係如果喺呢個變革裏邊呢，咁樣去呢，你係一定觸動既得利益者嘅利益。如果你冇辦法去調和呢一樣嘢呢，其實個改革係好難進行。咁但係佢只能夠就係仲好雷厲風行，我話咗要做就係做㗎啦，係咪啊？咁一定要做，你任何嘅批評我都當你係搞事敵人 ，OK？ 咁所以呢，蘇軾呢好自然亦都成為一個呢其中一個最大嘅政敵。但係我上一集講過呢，蘇東坡呢好猛烈抨擊王安石，然後當時嘅情況就係每一個文人雅士官員其實都要剔晒，我哋一定要揀企邊。呢個早幾集我有講過，就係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喺呢方面乜都要我剔晒，係咪？我有冇權利唔剔晒？但係喺嗰個政治漩渦裏邊，你係好難唔剔晒嘅。一係你就係企王安石嗰邊支持新法。OK 一係你就企蘇東坡嗰邊，或者係司馬光嗰邊你係反對呢個新法，佢反對呢個變革嘅。咁雖然王安石變法其實就好短命啦，好快咧，基本上都發現推行唔到啊，好快咧，好多人都打去小報告最後咧都要退一退位落嚟。咁但係同一時間，當時嗰個政治鬥爭因為呢個變法非常之激烈，大家爭拗得好犀利。其實有啲似今日啦，係咪啊？大家都為侵粉左膠定唔係侵粉鬧到不亦樂乎。蘇東坡就好覺得即係好心灰意冷啦，覺得唔想捲入呢個漩渦。咁所以我上次講過呢句高處不勝寒，就即係話佢身在高位，抵受唔到嗰種寒冷，即係話抵受唔到嗰種政治鬥爭嘅殘酷。覺得個人好厭倦 ，OK， 所以佢寧願避一避，避開個風頭。但係好快呢個高處不勝寒真係應驗咗喺佢身上。咁你話說咧，呢個蘇東坡咧後來咧好快咧捲入咗咧一個咧都幾著名嘅一個冤獄或者一個文字獄就叫做烏台詩案。咁首先乜嘢叫烏台啦？烏台就係當時嘅御史台嘅另一個名稱啊。據說就話因為御史台呢個建築物個屋頂咧就由灰黑色咁黑黑地咁，所以大家就叫佢做烏台。咁乜嘢叫御史台咧？咁首先要解釋下啦。御史台當時嘅功用咧就係一個咧喺一個叫做政府裏邊一個可以叫做最高嘅監察機構。你勉強當佢做廉署啦 ，OK， 直接對皇帝負責嘅，你勉強當佢係一種廉署啊，咁佢負責就彈劾啲官員罷免佢哋等等嘅，咁即係叫御史台，咁亦稱烏台。咁呢御史台案咧就好特別嘅，就係呢個御史台裏邊咧有啲好低級嘅職員，咁呢啲低級職員咧就係一啲咧支持新法㗎。低級嘅職員，咁咧就咧無端端咧就咧去揾一啲咧蘇東坡寫過嘅詩詞咧，就羅織一啲證據，咁然後咧就話佢咧諷刺呢個當今嘅聖上，寫嘢咧就諸多諷刺。咁你知道以蘇東坡一個咁勁嘅文人，佢一定好有稜角㗎，係咪？即係其實。點解我哋古往今來啲文人，你成日都覺得佢好慘有種酸氣啫？你冇稜角做唔到文人嘅喎，老實講係咪？日日喺度拍馬屁擦下皇帝鞋咁，你啲作品會好睇咩？係咪？你啲作品一定唔會好睇㗎。呢個好睇嘅作品一定唔係對政權歌功頌德㗎啦，係咪？一定咧嗰個作者係有個稜角。對呢個世界有一套同常人好唔同嘅睇法，咁所以蘇東坡係一個好有稜角嘅人啦。咁你話佢有冇寫過一啲諷刺嘅嘢？梗係有啦。不過後尾烏台詩案呢單嘢之後就燒晒啦，所以冇流傳到今日。OK， 但係 anyway，
就係一低級職員無端端咧就喺羅織一啲去寫過嘢咧，就話佢詆毀呢個皇帝當時嘅宋神宗。OK， 咁詆毀呢個皇帝，咁又咧就真係咧就拉咗佢拉咗佢咧，真係好似嗰啲咩47人案咁嘛，好無辜啊，無端咁就冇坐3-4年咁啊坐咗百幾日差唔多4個月，佢預咗差唔多會死嘅。OK， 即係好得意啊，就好似有啲好似今日咁樣咧好似有啲好社會上一啲失敗者或者 loser 啦，我哋話喺個網絡精神病院嗰度咧，成日咧就去 cap 圖哎呀你講過啲乜嘢佢又講過啲乜嘢等我 cap 低佢然後咧就 send 去邊send 去國安處國安舉報熱線嘛所以點解國安處收咁多舉報啫？佢仲覺得好威咁收幾十萬條100萬嘅舉報，就係因為啲人係唔係都舉報嘛？唔係因為嗰啲舉報有力嘛？係咪啊？因為呢變咗一啲打小報告，總之嗰個人我使乜理佢有冇咩證據啫？我淨係唔妥佢，係咪？或者喂，我唔妥佢，我老婆咁靚，點解我追唔到個咁嘅老婆？我就係唔妥，我就 cap 幅圖講個嘢好中性，掟咗去國安處先，有啲似啲 loser 心態就係咁樣，係咪？其實幾個都舉報啲低級職員嚟跟住羅列。喂，當時蘇東坡係一個文壇領袖嚟喎，佢嘅詩詞咧已經咧喺嗰個時候咧喺個文學咧去到一個高峰，基本上係好多人拜佢為師啦，崇拜佢啦。雖然佢係遠離咗官場裏邊即係最中央嘅位置，但佢反而喺呢個喺呢個文壇裏邊慢慢上咗一個領導嘅位置，變咗係一個大家好崇拜嘅一個文壇領袖。好啦，呢啲咪即係所以有啲人陶傑成話中國人 DNA 係咪？如果你將個 DNA 叫做文化 DNA， 其實佢又冇講錯，就係一啲低級嘅人可能出於一啲內心嗰種陰暗面妒忌或者我係支持革新，你唔支持我又唔抵得你寫啲詩詞，喂，我都寫得好叻點解個個崇拜你啫？又冇自知之明，咁我咪去舉報你，同啲 loser 嘅心態一樣噶。咁最結果咧，真係拉咗呢個蘇東坡，咁坐咗4個月，審問咗佢好多次，嚴刑逼供，都受得幾苦啊！老實講喺呢4個月，蘇東坡當時以為都打咗一個輸數，佢覺得自己會死佢寫咗封信咧，就託啲獄卒咧，就交俾佢細佬蘇轍，就基本上係交代後事。佢諗住係死緊因為咧呢個咧得罪皇帝咧，就係一個咧即係或者寫嘢咧諷刺呢個皇帝咧，係個死罪嚟，係當時係一個死罪嚟。咁都諗住冇得救。好啦，咁邊個為佢求情咧？你諗唔諗到咧？嗰個就係佢最大嘅政敵王安石。王安石要變法，雷厲風行，蘇東坡唔同意，猛烈抨擊。以蘇東坡嘅才華寫諷刺又叻，去抨擊呢個王安石，當然都唔會客氣噶啦。好啦，但係最後蘇東坡落難，差唔多死嘅時候，其中一個人為佢求情嘅就係王安石。王安石同皇帝講，佢話子瞻詩才高，非姬次也。子瞻就係蘇軾嘅即係個字啦，佢係名色字子瞻就係指蘇軾啦。即係話佢咧詩才好高嘅，佢寫啲嘢都係抒發下感情，冇姬次嘅成分嘅，唔係譏諷皇帝諷刺皇帝嘅，佢唔會咁做嘅。但係佢其中一句求情嘅名言呢，就講得仲好今日都好啱用佢話此人可殺乎？佢同皇帝講佢話此人可殺乎？即係話呢個人可以殺嘅咩？
佢話使天下以言為罪，假使呢個天下以人哋講嘢為罪，好啦，咁則人將不言矣，即係話呢，仲有人會講嘢嘅？個個都唔會講嘢啦。佢基本上呢，直斥呢個皇帝就係話：喂，有冇搞錯啊？講下嘢，發表下自己嘅意見啫，係咪啊？使唔使死啊？如果佢講下嘢，評論下時政，就話要攞佢命啊，就話要殺頭嘅，以後邊個人仲敢講嘢啊？邊個人仲敢去為呢個時局去講一句真話？哇！你諗下呢個就係真係大家真係識英雄重英雄喎，係咪？佢唔係王安石，唔係落井下石，諗住你就嚟撲街啦！我等咗呢個機會好耐啦，係嘛？當日反對我變法，係咪？哇！寫咪諷刺我、抨擊我啦！今次嘅風水輪流轉，今次你仲唔撲街嗱？當時王安石已經係推行唔到變法㗎啦，求情嘅時候基本上已經係過緊一個退休隱居嘅生活，佢可以唔理嘅，其實佢完全可以唔理呢件事，而且我都不在朝啦，不在朝講咁多嘢做乜嘢啫？係咪？但係佢竟然都為呢個蘇東坡求情，而蘇東坡係一個知名嘅政敵。喂，你諗翻今日係咪？我哋成日話喂你係左翼，你係右翼，大家好似喺網絡好兇狠嘅，講到想人死，事實真係要人死啊！Charlie Kirk 嘅血就係一個例子啦。講唔過，做咩要死啫？點解一定要殺咗佢啫？喂，咪大家有冇記得王安石呢句説話？喂，如果有人因為講嘢而死，呢個世界仲有人會講嘢嘅？仲有人會講真話嘅？係嘛？你唔同意，你咪反駁咯。反駁唔到就要殺咩？冇可能。呢個就係我哋喺成1000年前呢個政治鬥爭嘅一對知名嘅政敵，兩個都係好勁嘅人，佢哋反而係互相諒解，識英雄重英雄。但係今日呢個世界唔係，我唔同意嗰個人，我竟然要殺咗佢。殺完佢之後，好多人仲話抵死，係咪？即係呢個呢，我哋值得深思咯。即係呢個求情呢，有少少令我諗起呢當年嘅曾蔭權嘅。大家都知道啦，曾蔭權呢個特首不幸落難蒙受呢個牢獄之災，係咪？但係無可否認，喺咁多個特首之中，曾蔭權在位，香港嘅核心價值係損害得最少嘅。你唔好即刻話，哎呀，你支持曾蔭權，你建制。平心而論啫，唔代表我真係我就係佢 fans。不過平心而論，我哋用一個好客觀嘅角度，的確喺佢在位嘅年代，香港嘅核心價值咩新聞自由經濟或者呢，我哋呢講緊咧法治等等呢，係損害得最少。我唔夠膽講話有咩增長 ，OK？ 但係我已經個要求降到好低啊！你其實唔損害無為之治，其實已經好好，佢損害得最少。但係最後或者咁多個特首裏邊，你可以話佢係嗰個下場最唔對，同佢嘅功績係最唔匹配，因為好小事而坐監。但係梁振英攞 UCL 5000萬唔使坐，唔使查，係咪？其實都幾唔公平。但我好記得就係當時佢嘅審訊。係好多人為佢求情，係咪啊？你調翻轉啦！如果梁振英真係出事，如果係林鄭月娥真係出事，你覺得有冇咁多人寫求情信呢？大權旁落，關我 Q 事咩？仲同你講寫求情信咩？但係當年嘅曾蔭權唔係。如果你睇翻當時嘅審訊我好記得呢件事。因為我好記得我作咗一個結論，就係你個人係點，就係喺你落難嘅時候最能睇得到，係咪啊？一個人最能睇得到你個真性情，就係你落難你折墮嘅時候。
你喺落難你折墮嘅時候，竟然有咁多人其實唔係一個不在官位，為你去求情，其實就好似王安石為呢個蘇東坡求情。OK， 王安石已經不在位嗰陣時，但佢仍然覺得呢個蘇東坡係一個好有才華嘅人，一個識才嘅人。雖然大家嘅政見唔同，當然啦，最後咧呢個蘇東坡呢就冇事嘅嚇。咁啊，除咗王安石求情之外，仲有好多人向佢求情啦嚇，咁就變咗呢，就免咗個死罪。OK， 咁就唔使死啊。咁但係呢個經歷呢，就的確咧對佢嚟講咧嘅打擊好大。所以我哋從呢個烏台詩案啊，從王安石同蘇東坡呢兩個人，再睇翻我哋今日好多時左拗右拗，拗到你死我活，我哋可以反思一下，其實呢樣嘢好無稽。我哋不妨記住呢兩個人嘅一個事蹟，去提醒我哋做人，我哋講每一樣嘢未必一定啱晒，對方亦都未必一定係錯晒。我哋好需要一個冷靜啊！最忌就係我哋一講政治，一情緒化，情緒化冇乜好傾，一情緒化就講唔到落去。但係政治帶住一個情緒化落去，係好難揾到一個真相。咁但係當然我亦都知道，人就係總係好容易情緒化，甚至乎有啲政治人物就係想鼓動你嘅情緒化。我哋好需要喺呢個時候做一個冷靜嘅一個思考咯。好啦，今集嘅分享就去呢度啦。咁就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嚇，睇到呢度呢，非常之感謝大家。咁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留言、點讚、分享，記得訂閱。咁我哋下次再會嚇，我哋下次再講另一個課題。拜拜各位，下次見，拜拜。